大家好，我係呢度 Jessie 媽媽。今日呢，我就有事要出倫敦彈下喎，估唔到呢，倫敦已經有好多櫻花可以睇啦。睇嚟呢，春天已經嚟咗啦。今日呢，我都係搭火車出倫敦嘅，咁大概15分鐘呢就可以去到市中心啦，都幾方便㗎。去到 London 呢，發現好多嘅櫻花樹呢都已經開咗花，咁真係好靚啦。雖然而家呢去唔到日本喎，咁呢都可以喺英國呢度可以欣賞到好多櫻花。咁但係大家今日有冇覺得呢，我鏡頭呢好似落咗 filter 咁樣呢？原來呢，今日英國嘅南部係會有 blood rain 喎，咁大家有冇發覺自己架車呢好似好污糟咁樣呢？咁同埋英國嘅氣象局呢，一早都已經預計咗嚟自撒哈拉嘅沙塵暴今日就會到達英國啦。早兩日其實都到咗西班牙㗎，所以今日全個天空呢都變成橙色。大家見到架車呢變成好污糟都唔使驚，洗下就冇事啦。咁我哋又睇下我屋企架車係咪都係咁呢？大家可以睇下呢，我架車嘅車面上面真係有啲啡色嘅水呢黐咗喺度，睇嚟呢，我哋聽日呢又要好努力咁樣洗翻乾淨架車先得啦。多謝你睇我哋個 video，記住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下次見，拜拜。